頭200萬3個月可以回本，而且係傳統行業，佢係點樣做到嘅？我哋而家出發 ，Let's go！ 又冇洗手間，又唔算係超級人多嘅地方，你又可以做到3個零月，頭200個回本，究竟係咩原因？你老老實實答我啦。其實本身咧，我哋團隊咧係有粉絲基礎嘅，因為我哋嘅 Live House 嘅團隊咧本身係夜酒模式，即係日啡夜酒嘅夜酒模式，係啦。咁我哋咖啡團隊咧就個粉絲基礎咧就係 Sofu 嘅粉絲，咁所以雙人嘅結合啦，加上呢度佢係獨一無二嘅一個觀光生態嘅地點，係啦。呢片荷花池係可能係成個江門都係獨一片嘅，咁所以聚焦翻嘅話，就變成呢個粉絲經濟嘅變現啦。其實我一開始畢業嘅時候，我讀嘅園林專業嚟嘅。哦，你讀園林專業？係啦，你見到啲花花草草。我即係搞花花草草。係啦。咁搞花花草草嘅時候咧，咁其實喺我哋江門咧，當時有個叫黃茶嘅，佢係帶起一個做奶茶嘅風口。係。咁當時我哋做奶茶，其實個初心純屬係為咗揾錢，幫補下家庭，幫補下自己嘅啫。係。點知一做就做咗12年啦。哇！係啦，即係12年嘅呢個奶茶從業經驗啊。係。而家有幾多間鋪啊？依家應該有40幾間全國。哇！咁啊，即係有直營有加盟嘅。大部分都係直營。哇！哇！咁你唔係好有錢？還好吧，唔該你。哇！你睇有錢人嘅啫。嗱，我哋江門有錢人咧，各位認準啦，係呢個標準嘅。我呢啲咧就係冇錢嘅標準。OK。以大叔為首，有排都未到我。你係點樣可以成功咁樣開到第一間你嘅奶茶店啊？跟住又到家陣就40間啦，你點做到咧？其實一開始咧，我哋就係加盟人哋嘅品牌。咁但係咧，我哋當時咧，都係幾個同學仔一齊做嘅，係啦，一條心。咁當時都好誇張嘅，我哋只不過係攞咗一個23個方嘅店面，總投入係12萬，係啦，3個月就回咗本啦。哇！喂，你啲生意全部都係3個月回本嘅？喂，不如我即刻投啲錢俾你啦，你幫我3個月啦，唔好話4個月啦，好嘛？俾多個月你啦。人未有，我哋已經做緊嘅嗰啲產品，係即係總結咧，就係你嘅產品比較創新，係啦，好似啲杯咁嘅嘢咁，你鋪頭嘅，呢個係咩啊？荷花，呢個荷花咧就係呢個荷花池嘅，嗱呢個係佢鋪頭出邊嘅荷花池，咁咧佢就整咗杯特調，係嘛？所以咧我發覺咧田雞哥咧佢嘅創意係真係有嘅，包括呢間鋪頭嘅選址，佢夠膽死喺呢度開間咖啡店，亦都係夠晒創意嘅、創新嘅。同埋你下邊嗰個酒吧，上面係飲咖啡，下邊係酒吧唱歌，有表演，係咪？我覺得呢樣亦都係非常之創新，因為喺呢個咁舒適、咁優美嘅環境入邊，突然間你打破咗嗰種寧靜嘅，知唔知啊？大家咧可以尋找到佢，哇嗰種好舒服嘅 music 嗰種係嘛？嗰種環境嗱，個鋪頭幾舒服喺嗰度係嘛？坐擁喺呢個幾千畝嘅一個水面湖面，哇！真係 OK， 你好熱咩？唔熱，唔熱。咁你睇下你塊面嗰啲係咩嚟㗎？血汗啦。嗱，咁啊講起血汗史啊，問下田雞哥啊，創業咁多年，有冇邊1兩件事令你印象特別深刻嘅？有啊，當我哋做得有勢頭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就已經出去外省。當時我哋係去貴州開店嘅。一個啱啱成年嘅女同事為情所困，就響當地就跳河自縊啦。係啦。咁都好打擊我嘅，因為我淨係想好好咁開一間奶茶鋪，好好咁揾少少錢過個生活，係啦。咁你點知道會出現咗啲咁嘅情況咧？係坎坷嘅嘢咧，就仲有好多，但係比較印象深刻嘅就有一件，就係我哋當時
係另外一個發展期。開鋪咧，我哋就開到去香港。哦，喺星巴克嘅隔離。哦，係啦。星巴克喺香港係美心嘅一個產業群嚟嘅。係啦。咁當黃埔嘅時候咧，係星巴克係佢嘅一個襲擊對象。然後就放火燒咗我哋隔離間星巴克。咁商場咧嗰個防火系統咧自動會出現嘅。火亦都燒到我哋，水浸亦都浸埋我哋。咁所以係啦，就傾巢之下，我哋都唔可以獨善其身啦。池魚啊，係啦，即係變咗無啦啦，係嘛，抌咗唔少錢。抌咗幾多度啊？大概記唔記得？嗰度都要百幾個。哇，抌咗百幾個。係。咁啊無啦啦，開咗幾耐啊？半年啦。半年。咁啊冇咗喎。你睇揾錢幾難啊？係嘛？啱啱精心籌備香港店啊，諗住大展宏圖。嗰間可能第一間香港店係咪？係香港嘅第一間。咁而家仲有冇啊？香港店？香港依家冇啦。係嘛？係。中意一樣嘢，你一定要堅持落去做。係 keep 住去做。但係我揾唔到錢，點堅持啊？其實你堅持咗嘅時候，可能下一個揾錢嘅就係你。即係要堅持落去，相信理想，可能就會成功。或者我分享下，其實喺成個創業呢12年入邊咧，我係經歷咗3個起死回生嘅。當我第一次堅持唔住嘅時候，佢出現咗一樣嘢，叫做百團大戰。美團同埋大眾點評兩個喺度打仗。咁呢啲大財團咧，佢每打到一個地方，佢一定要去嚟揾我哋嘅，因為我哋本身已經喺度做咗咁耐，有流量。係啦，咁佢要我哋去選擇站邊嘅時候，我哋就可以講條件啦。係啦，咁我記得咧，當年就係百團大戰，美團係過嚟同我哋簽獨家嘅，但係咧佢係直接打一筆錢俾我，咁有咗呢筆錢咧，我哋就可以搏命再繼續開新店。係啦，所以點解頭先講堅持，而且堅持要做第一、第二。如果唔係，根本冇人會嚟揾你選擇站邊。係啦，咁我就公司有咗呢筆錢之後，就好快就捱過咗第一個階段。係啦，咁接落嚟咧，同樣嘅故事，響3、4年之後又再出現。咁係咩咧？又到咗外賣大戰。當我每一次覺得堅持唔住嘅時候，哇，就會有人送錢過嚟啦。係啦。咁第二次嘅時候，其實都係你覺得好難做，但係你只要堅持做嘅時候，又遇到福音啦。係啦，福音佢就嚟啦。咁第三次咧？第三次就係就事件嘅時候，大家都覺得喂，該休息嘅休息，該俾員工放假員工放假。喂，大佬，我哋冇辦法喎，我哋成幾廿間店，成200-300人要養。咁佢停擺一日，對於我哋成個公司嘅運營壓力嚟講，係咪？你該食嘅食，該住嘅住，你都要支出㗎。咁冇得揀，我哋真係冇得揀。堅持繼續開門。冇客人嚟唔緊要，做美團。咁結果就變成咗係全世界都冇嘢賣嘅時候，我哋有嘢賣，得你哋有。係啊，得我哋有。呢啲嘢係其實係自己唔係開天眼，自己唔係先知，其實自己都唔知嘅。但係你冇辦法，你始終都要做。喜茶佢開始咗未咧？佢開始咗㗎啦。係啊，其實江門之所以有人叫佢做茶飲之鄉，都係多得佢去帶起呢陣風。咁所有人都覺得呢個行業有希望，就會有好多人去進入。係啦，咁所以其實好多謝喜茶。咁你有冇諗過點解佢可以做到咁大啊？全國咁多鋪頭，你咧雖然都有鋪頭啊，得40零家，你同佢之間嘅差距啊，同埋點解你做唔到佢咧？其實一個係認知，另外一個係資源。首先本身佢個認知比我哋高，係啦，咁然後響資源方面咧，亦都有好多嘅貴人啊，嗰部分啊去扶持佢。係啦。咁本身
其實做得好嘅時候咧，都會有好多資源上門嘅。咁但係資源嚟到自己嘅認知達唔到嘅話咧，咁其實亦都會錯失好多機會。係3個零4個月時間，好多朋友仔，佢話唔信，咁你點理解咧？點樣去回應佢咧？其實你只需要考慮翻就係話一。我哋個流量入口有冇咁大？第二個流量嚟咗，我哋消唔消化得到？我哋一般嘅認知就係話，哦，你流量嚟到咗，你接唔住，就等於啲錢嚟到，你根本你執唔切。係啦。第二個，你執得切，你冇流量，咁你執得最快都冇用。咁當時其實我哋本身已經係天時地利人和，點咧？天時就係政府佢投標嘅時候，其實已經好多人關注呢樣嘢。熱度係呢個項目有熱度。地利就係我哋呢個地點本身已經係南新區嘅最高檔嘅住宅區，消費人群都有，係人區中心。係啦。咁然後人和嘅話咧，本身我哋做奶茶做咗12年嘅，我哋每開一間新鋪，我哋有個係壓力測試，即係話我哋係人流量達到頂峰嘅時候，我哋每一個鐘頭可以消化幾多個單，係消化幾多個人流。咁所以天時地利人和結合咗之後咧，佢發覺如果一個普通嘅做慣 hea 住做咖啡奶茶嘅，佢根本佢係冇辦法可以1分鐘去出到幾多杯，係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本身佢日日係消化慣人流嘅，你冇咁多人流俾佢一樣做唔到啫嘛。所以我哋一個月可以做到70幾萬嘅營業額。呢個我相信喺本地區唔係個個做得到，係犀利。所以3個零月投咗200個就可以回到本，3個零4個月到，哇！真係聽起呢個數字真係非常之窩咩，真係仲收唔收股東啫？喂，我呢度有200個，攞洗喂，揾錢好難而家地產攞洗，哎呀！你不如睇下你哋地產有冇好多呢啲咁嘅係嘛嘅地利嘅嘢，等我哋一齊去做啊！而家啲人話咖啡奶茶好賺錢喎，你點睇啊？其實如果有好嘅地點，有好嘅人團隊，其實咖啡奶茶係真係好賺錢。咁但係依家普遍嚟講咧，好嘅地點資源有限，好嘅人員你想發達嚟做，你要有好嘅培訓方式，所以呢行其實已經算係好內卷㗎啦。佢內卷到好嘅地點，你要同藥房係嘛，要同好嘅餐廳同其他連鎖一齊去搶轉角位係嘛。咁房東亦都知道佢自己個位靚，個租金一定會貴，係啦。咁所以我認為，如果廣大嘅消費者係想去投資咖啡或者奶茶嘅話咧，一定要堅守好一個人效一個平效呢兩樣嘢。如果唔係，你投入錢好容易，你經營落去係1到2個月貨仔嘅事，係即係3個月之內可以執笠係嘛？係從好開心變執笠都係2-3個月嘅事。係。咁你有冇計過你咁多年啦，12年，執咗幾多間咧？如果從一開始到而家嘅話，其實我哋已經開咗超過200零間店㗎啦。咁小弟不才啊，即係同時經營在線嘅話，最多都係60幾間嘅啫，係啦。咁有啲係到咗期，有啲一開始試落佢已經係唔得嘅，咁就快啲斬纜啦，冇必要拖，因為時間係一方面嘅耗損，錢亦都係另外一方面嘅耗損，咁倒不如直接揾下一個店面，即刻去快速試錯，係得咗，咁我哋就可以又去開新嘅門店。所以即係如果針對我哋好多 friend 咧，佢係開一間嘅，咁其實風險係極高嘅，因為唔成功就執笠啦。好似你咁，你唔同，你連鎖式經營，你自己呢間唔得，可以執埋佢，呢間仲賺緊錢，賺緊嘅錢攞過嚟又開多間，再試一試，所以你不斷咁你有試錯成本咯，嚇。係所以快速試錯先慢慢進步啦。Nice， 舒服，販賣人間舒服，正常，超級正常。不怕生，這力量就像是不